Tonight you're mine completely. You give your love so sweetly. Tonight the light of love is in your eyes. But will you love me tomorrow? Is this a lasting treasure, or just a moment of pleasure? Can I believe the magic in your eyes? Will you still tomorrow? 太勁過呢次啦！想唔想知我今日搞咩？Toby，我想話俾你知，我哋一齊做嘅嘢啊，喺呢幾日多謝你對我嘅分享。我想唱一首歌俾你聽。喂，人咧？喺晒度。我為你着迷。為你着裙着鞋，陪你行街睇戲，你留電話費，愛你我在所不計。你煮菜洗米，我自己就唔會再睇第二啲女仔，你亦都唔好去溝仔。我唔會一生一世俾好多家用你使。但係你要陪我，你要為我生好多個仔。你係我一生一世至愛的皇帝，你皇帝，我只中意似你咁樣答咪。我會一生一世俾好多家用你使，但係你要陪我。你要為我生好多個仔，你係我一生一世至愛的皇帝，你話我哋一齊答法例。而且呢種感覺仲越嚟越強烈嘅，例如我好想將你帶返屋企，每朝瞓醒嘅時候，我眼就可以見到你，都唔怕就攬住你，離開個心裏。我就好想每次填表格嘅時候睇張可以話我冇菊花俾你，其實我係想留返個一次過將佢送晒俾你。總共有108支玫瑰花，108支係代表求婚嘅意思。呢隻收唔收貨啊？咁你又收㗎啦？咁唔使第二隻啦，係咪啊？收咗先啦。可唔可以嫁俾我啊？
估唔估到佢今日做啲咁特別嘅嘢嘅？係估唔到嘅。收翻嘅時候咧，有啲咩感覺嘅？其實咧第一次收到嘅時候咧，因為女性嘅自然反應係諗住嗦一啖嘅，但係基於係陌生人送，所以嗰刻我都好認真問我 friend。你估支花有冇毒咧？所以我都唔夠膽索啦。咁繼續去第二三支嗰陣時候咧，因為本人係諗住一心係影相嘅，所以都係我多謝咁收完之後係繼續我準備影相嘅，係直到有班人衝出嚟喺度又彈又唱嗰下，我先覺得搞咩啊？就係咁。好多謝咁多位幫我嘅人，非常之多謝啲兄弟姊妹，好熱心咁樣幫我陪側邊啲細路女送花，同埋好義勇咁樣好多嘅死士，嗰幾個死士彈吉他嘅仔，同埋一啲學生，咁啊仲有啲朋友幫手，今次多謝晒。